去用呢個4鍋炒餸機械人直接煮4個唔同嘅菜式俾大家睇。咁啊，因為正式開始。係啦，咁我哋點餐咧，如果比較常用嗰啲，可以用呢個快速鍵啦。咁同埋而家留意咧，就係每一個食譜咧都會有一個30秒嘅強制預熱嘅。咁我哋其實煮嘢食嘅過程留意啲咩咧？其實最緊要留意住呢一個嘅 timer， 呢個倒計時咧，其實話俾你聽，下一次你需要你呢個鍋嘅時間仲有幾耐，嘅秒數仲有幾耐，同埋呢一個顏色燈咧，亦都係留意住，就話俾你聽幾時係投咗料嘅時候咧，佢就會顏色有轉變嘅。係啦，咁而家熱鍋完成啦。咁但係因為有啲溫度，我哋可能需要再推高啲，所以會再自己嘅食譜嗰度咧，令到佢將個溫度再提升咧，咁啊再預熱多些少。係啦，咁我一路留意住呢個時間啦，準備好咧我就落料噶啦。咁啊3、2、1，咁呢個就會落啦。咁下面亦都係一樣啦。係啦，咁啊亦都大家可以見到頭先由紅色燈咧轉咗做一個綠色嘅燈啦。咁呢度啊，仲有9秒嘅落料啦，我哋都係留意住咗時間。你可以見到咧時間會分得比較開少少噶啦。好，咁啊可分都繼續落啦。咁今日我哋煮4個餸嘅，蝦仁炒蛋、乾炒牛河、黑椒牛肉同埋一個揚州炒飯。咁去到呢個咧，我相對已經輕鬆啲啦，就因為呢度有啲係講緊3分幾鐘係先要理佢嘅。咁啊呢度我哋20秒就準備定啦，我哋可以隨時準備定啲食材咁啊抌入去就可以啦。咁亦都係工當藝術嘅啫，呢件事係啦，玩得多啲，訓練得多啲就會越嚟越熟手。係啦，咁我哋煮蛋咧，亦都係特別需要個時間，需要再捉得緊啲，因為蛋咧30度好容易咧就會有偏差。係啦，咁最快熟嘅蛋蝦仁炒蛋咧，就會喺20幾秒之後咧都已經會煮可以出鍋噶啦。咁啊，俾大家睇下個出品。好。咁我哋可以睇到啦，個蛋咧係我哋追求嘅一個8、9分熟嘅狀態，即係都仲有少少滑蛋嘅感覺嘅。咁晏啲先再擺碟啊！我哋晏啲最尾先影個成果。咁我哋而家其實都有少少時間啦，可以擺一擺碟。係啦，咁啊最緊要都係睇下個生熟度啦，夾翻啲蝦上嚟好睇啲啦。咁咪真係由一個完全唔識煮嘢嘅人啦，即係我係連煮個牛扒都可能會出事嘅人咧，煮呢個穩定品質嘅蝦仁炒蛋出嚟。係啦，咁我哋隨即咧就連個炒飯都 ready 啦。咁啊，我要投咗料先，好，咁啊黑椒牛肉亦都隨即完成啦。我又係投咗個料先，費事時間爭太遠啦。係啦，咁其實就算好似平時咁嘅咧，我哋如果係忙佢出餐而唔記得投料咧，或者咁啊，其實爭1、2秒都可以嘅。咁但係同埋咧，佢一煮完之後咧，其實佢係會將嗰個溫度咧停咗嘅。咁晏啲我哋可以去睇下個牛河嘅狀態，因為而家牛河咧，我哋收到消息咧就已經煮好㗎啦，其實。係啦，咁可以跟我過嚟呢邊睇下。係啦，咁啊最尾講埋呢一 part 啦，就係近啲。呢一度咧，其實已經係煮好咗㗎啦，佢係會將個溫度咧就停咗佢，但係 keep 住睇下呢度邊 keep 住呢度咧，佢係會攪拌嘅。係啦，咁你睇下，即係呢個其實佢 program 一行完啦，但係佢就因為咧知道有時出餐你會趕時間，咁啊令到佢唔好黐底，但係又保用個餘溫咧幫佢溫住醃住佢。咁我哋而家出埋個乾炒牛河啦，係啦，咪得啊？咁啊5分鐘左右啦，4個餸就煮好晒㗎啦。